咧，佢係私信過我嘅。咁你嘅狀況咧就係你老公懷疑你同個神棍係咪？係。你係點樣啊？你將呢件事具體咁講下出嚟。其實係咁樣嘅，即係我老公之前即係對我態度唔好，所以我同佢傾過，講咗佢唔想理我，但我冇辦法，我只能夠係揾其他辦法，只能唔係啊，即係一開始你老公對你嘅態度係唔好嘅。喺呢，即係講係個幾年內佢對我唔好，係因為佢經常要去飲酒，飲多咗，佢有啲頭腦有啲亂咗。啊，你老公今年幾大？佢38。佢38歲係咪？佢38，咁你幾大？我36。你36，咁佢係點樣咧？佢就一直唔信你，佢就出去飲8+1，飲到個腦忽忽地，佢就唔信你。佢話你走出去揾個神棍，你揾個神棍嚟做乜嘢嘅？即係講佢唔能係揾嗰個神棍好，就係乜嘢都好，佢就話我出外面去揾嗰啲男人啊，揾好多人，同好多人去開房嗰啲咯。咁我問你啦，咁你到底有冇啊？冇。冇，咁問題係佢查到你台手機同好多個男人傾過偈。係有，但係呢，即係講只係表面嘅啫，即係講冇見過面嗰種。你有冇聊過曖昧，聊過騷？冇，即係講情緒唔好嗰陣，我同人哋傾下就冇啦。你有冇發現咧？你咁樣做係唔啱嘅，因為你情緒唔好嘅時候，好容易俾人趁虛而入。就好似一個男人，佢不斷咁樣發信息問你食飯未，點樣未？你知唔知個目的係乜嘢？我知道，但係我對佢哋嗰啲人咧，真係咁完全係冇想有啲咁嘅思想嘅。你目前冇唔代表以後冇，因為咧你而家咧對你老公咧已經產生咗意見。如果一個好好嘅人突然之間出現，或者係好虛偽嘅人突然之間出現咧，佢好容易乘虛而入，呃咗你嘅。呃咗你咧就會拉咗入你，即係拉咗入去間房嗰度又喺度即係搞嚟搞去啊，反你啊之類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道，但係我對呢啲唔信㗎，我又唔會去，即係講佢叫我出去咧，我都唔會去嘅。即係有人叫過你出去，係，但係我都唔會去。唔會去係因為你暫時定力夠，但係遲啲咧你嘅定力就唔夠噶啦。當你對你老公越嚟越失望嘅時候，你嘅定力咧就會越嚟越薄弱。到時候即係點講咧？一下子做錯嘢咧，大家都包保唔到嘅。就好似我直播間嗰啲人咁樣嘅啫嘛。嗱，我而家我回關咗呢個女人，你係女人嚟㗎，我回關咗你，然之後我氹下你。好似我係本色嘅，我關咗你點啊？你今日覺得好唔好啊？你唔好嘅，記得好好保護自己咯。不如咁樣啊，你俾地址我啊，我俾杯奶茶你飲下啊，等你開心啲啊。我冇惡意噶。第一日你冇感覺，第二日你冇感覺，第三日如果你發燒，本色哥話你喺邊度啊？咁啱得咁巧，我喺度附近喎。不如我哋去食個你唔舒服，我帶你睇下醫生啊。咁帶咗去睇下醫生係咪？咁睇完醫生，本色哥又唔喐你。咁再過一段時間，咁本色哥又話。你老公仲係對你唔好係咪？不如咁樣啦，我開下真台車去同你吹吹風啊，去傾下心事啦，就咁傾下心事嘅啫，我當你知己嚟嘅啫，其實真係嘅。咁傾下，咁吹下風，佢又幫你撩撩頭髮，然之後喺台車嗰度傾傾偈，然之後咧好容易就咁樣，你個隻手好凍啊，真係好凍。其實你個心係咪凍嘅啫？如果係凍嘅。我想暖翻你個心啊！我傾下，佢暖你個心。小婉姐姐，唔好講落去啦！你啲編劇咧真係好搞笑。我唔係搞笑。我同你講啦，我呢個人咧係咁嘅，係唔會相信啲人隨便出去噶。好難講嘅，姐姐，你咁樣，你可唔可以？你聽我講，你老公咧甚至認為你加咗第二啲人，佢連我個手機都刪埋，係咪？我加咗你嘅手機。係。你可唔可以咁樣？你係想同你老公和好定係點樣？你唔知道點解決係咪？我想同佢和好，佢即係講同我講過，以後呢都唔即係講係唔會再攞件事出嚟講，但係佢飲多嗰陣，佢又開始發酒癲。因為佢心裏邊有條刺要慢慢掹出嚟嘅，需要時間，需要慢慢淡忘，需要慢慢重拾起信心。所以我就係同你講，我哋可唔可以連埋你老公上嚟，我哋一齊傾下？我試下。你連定係我打電話叫？你打電話叫啦。佢放咗假未？佢而家應該喺屋企。你發個信息俾我。你喺唔喺屋企？你喺唔喺屋企啊？你喺唔喺屋企？
我卡喺外面做緊工，點解佢喺屋企，你喺外面做緊工嘅？吓？因為佢今日即係佢琴晚佢飲多酒，而家應該喺屋企煮緊菜俾啲細路食。佢知唔知有我呢個人嘅？小圓姐姐，佢冇知，佢知道係有你個微信，但係佢唔知道係抖音嘅主播。哦，佢唔知我係抖音嘅主播嚟嘅。咁佢平時有冇刷抖音嘅？佢有刷抖音，但係咧佢刷唔刷到你咧，我就唔知道。我又想問下你咧，佢叫我可唔可以稱呼佢後邊嗰個名字啊？因為我唔知道佢叫咩鬼啊？你叫佢梁晶晶就得啦。啊，梁晶晶。對。嗱，我而家問佢噶咯，叫佢上嚟傾傾。可以。我叫你點樣啊？我冇理由叫你個老六吧？你叫我小蘭得啦。小蘭係咪？對。嗱，我而家打過去咯。係。屋企嘅定係喺出邊遙遠嘅他鄉嘅？即係附近咯。附近嘅，咁佢都係嘅，係咪？佢都係喺附近噶，佢係做啲搬運工噶。你等等下。嗯。您好，您撥打嘅電話正在通話中。哦，咁你再等等啊，佢可能通話中啊，你咪搞錯個電話 number 啊？冇啊。冇嘅係咪？直播間嘅朋友仔幫我點點讚下，因為咧今日好多人唔知道啊，小圓開播嘅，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人生。咁如果你話肯定喺直播間啦，有人佢個梁晶晶係咪？係。我而家全部連晒你兩個吓。嗯。我睇佢願唔願意嚟咪啊？佢唔聽嘅喎，係咩問題咧？我嚟咗啊，叫冇聽。你不如咁樣啊，你要等等先得。如果咁樣嘅，佢根本佢都唔聽呢個男嘅。我打佢電話，你叫佢唔好，你叫佢唔好去唔好設置陌生人電話唔聽啊！佢應該好嬲啦。嗯。好唔好？你等等。好。你等等啊，姐姐。我等緊。我再打多次你老公嘅電話，今日怪怪地喎，真係。不正忙，你打唔通佢噶，佢唔願意聽佢噶。佢唔願意聽啊？係啊。咁點算呢？我都唔知點算啦。呢排佢真係飲多酒翻嚟，佢就會同我講我。即係喺外面搵好多男人，有時候仲話講我個3個仔女都唔係佢嘅。即係點啊？意思即係講佢飲多咗，乜嘢話都講得出。咁你咪叫佢驗 DNA 咯。如果咁樣嘅，佢而家根本佢唔聽，咁到底嗰3個細佬哥係咪佢嘅咧？點解唔係佢啊？係人見到都知道係佢啦。佢係咪發現咗你一次，然之後你跟住落嚟，你依然有搵其他男人傾過喺網上？冇，完全冇。但係佢而家根本聽佢都唔願意聽，咁你或者俾個時間佢冷靜一下。嗱，我再幫你連多次睇下佢聽唔聽啦。因為就臨近過年啦，咁你點啊？嗱，我再試多次啦。好，嫲嫲改咗，佢唔俾我洗。咁樣你好唔好啊？你而家有份工作嘅，你不如先努力咁做好你而家呢份工作先啦。咁你能夠點啊？佢又唔聽你，佢又唔願意聽你解釋。我一直有做嘢，即係講我呢份工我一直做緊，但係呢，即係講唔夠開支咯。唔夠開支咪等佢嚟咯，咁你咪做翻你自己嘅該做嘅嘢咯，明唔明啊？我知道。你咁樣好唔好？你我有你哋嘅微信群，我睇下我等下攞播，睇下願唔願意傾啊？嗯，可以。好唔好？好。你先做好你份工先，你唔好理佢。嗯。好，我放你開下。嗯。